Hello，今日嘅呢個嘅錄呢個 video 咧係好短嘅，係講到呢個潘傳道佢唔係潘傳道呢個嘅實習啊、實習嘅生神學生喺路德會聖靈堂咧就祈禱咁樣。咁佢當時咧係講到嘅個主題就係講到話，唔係佢講下另外一個講員講到話咧係叫做宣教嚇。咁咧佢嘅祈禱裏邊咧就講到咧就話叫即係求神即係俾弟兄姊妹咧有個心志，就係唔好去咁多嘅 vacation，咁即係唔係即係攞啲 vacation 嘅時間咧，就係去參加啲短宣嘅工作嚇。咁而家我哋聽下。我哋同站立，我哋回應禱告。最後我哋為剛才嘅金錢，我哋嚟獻上喺裏邊，求主你將呢個金錢用在喺佢嘅聖工上邊，使到每一個事工都藉着喺我哋大家嘅同心獻上嚟擴展神嘅國度，亦都為到我哋當中身體軟弱嘅肢體嚟代禱。求主呢個靈親自嘅臨到佢哋當中，減輕佢哋嘅痛楚，幫助佢哋與佢哋同在。喺佢哋覺得係辛苦嘅時間，喺佢哋軟弱嘅時間，主嘅靈係能夠托住佢哋。特別感謝馬牧師今日嘅正道，提醒我哋真係要趁着機會。我哋要去信主，我哋要愛主。我哋心目中嘅真哪噠香膏係乜嘢？係咪我哋嘅金錢？係咪我哋嘅時間？我哋願唔願意打破我哋自己，將我哋最好嘅獻上俾主，將我哋嘅假期用嚟去傳福音，去做短宣嘅工作，唔係正正用嚟去擺喺我哋嘅享樂當中。為我哋嘅金錢，我哋係咪用我哋金錢，淨係用在我哋自己身上，或者我哋金錢可以為主嘅角度更加嘅嚟去使用？嗱，我哋再聽多次嚇，佢即係個意思係當日嗰個嘅講完，佢講到真哪噠香膏，即係要打破呢個婦人呢個瑪利亞，咁咧就咁咧就將佢最貴嘅真哪噠香膏擺喺主嘅身上。咁呢個咧就講到佢祈禱就話佢哋即係我哋願唔願意，即係將我哋嘅真哪噠香膏打破，將我哋嘅 vacation 我哋嘅假期攞出嚟，咁咧係被主使用。咁我哋再聽清楚就唔好放喺我哋嘅享樂之中獻上俾主，將我哋嘅假期用嚟去傳福音，去做短宣嘅工作，唔係正正用嚟去擺喺我哋嘅享樂當中。為我哋嘅金錢，我哋係咪用我哋金錢，淨係用在嗱，呢個嘅祈禱咧，我覺得係OK 嘅因為呢個係一個鼓勵啦，一個勉勵但係如果你覺得就係如果係唔係 either or，即係唔係話你要去短宣去傳福音，你個假期，如果唔係咧，你咧就唔好去你唔好去vacation 啦呢個唔係 either or，呢個祈禱應該話咧就係應該祈禱就係話咧。當我哋去到某笪地方，或者我哋做任何嘅事，特別如果假如我哋係去 vacation 嘅，我哋都能夠係將你個福音，將耶穌嘅福音，能夠主嘅福音都能夠帶到我哋去嘅地方，我哋所遇見嘅人喺我哋嘅 vacation 遇到嘅人無論喺呢個餐館或者係一啲嘅觀光嘅地方我哋都可以帶一啲嘅傳福音嘅單張，或者一啲嘅帶啲聖經能夠去送俾人。咁所以呢個咧係一個鼓勵性嘅即係個祈禱，我覺得好有少少嘅比較係 either or 一係咧就唔好去，你去咧就要去短宣攞呢個假期。當然佢個意思唔係咁樣樣，但係佢可能即係有少少嘅唔知道唔覺得即係呢個係一個即係好似一種嘅超越性即係好似好屬靈嘅字眼我哋自己身上，或者我哋金錢可以為主嘅角度更加嘅嚟去使用喺你嘅福音事工上面。我哋睇到天國近，主使用我哋每一位，將未信嘅家人、未信嘅朋友、未認識你嘅國度嘅地方嘅人，求你都帶咗你呢個嘅羊圈裏邊，打破我哋自己，將我哋嘅生命活出嚟，彰顯基督喺呢個嘅地方當中。我哋咁樣嘅祈禱。
手，奉靠主耶穌嘅名求。